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翻 Richmond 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兩房嘅 condo 啦。咁我哋咧 Richmond Centre 嗰邊嘅新樓咧就睇得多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睇下一個咧我哋嘅新放盤嘅 listings 啦。咁就係2010年起好嘅兩房兩廁 condo 啦，700幾尺嘅。咁咧掛牌價咧係59萬9。咁原來兩房咧唔一定下下咧去到1萬，兩房咧唔一定要下下咧去到100萬嘅，60幾萬、50幾萬咧都會有成交嘅。嗱，咁我哋嘅位置咧，今次咧就唔係咧 SkyTrain 嘅另一邊啦，就直頭咧係最方便嘅喺3號路上邊。咁咧由個 building 咧行過去 SkyTrain 站咧，就係講緊嗱，我哋其實咧我哋個 building 就係呢一座樓啦，就係我哋即將會上樓同大家睇嗰個單位嘅。咁佢嘅地理位置咧係極之方便，尤其方便大家買餸，因為佢嘅對面係 Public Market。跟住佢落樓行出嚟呢邊，向前邊已經係 SkyTrain 站，一路已經經過啲咩速遞公司啊、銀行啦、BMO、RBC， 跟住對面已經係 CIBC 啦，嗰邊已經係 Richmond Centre 咧，嗰條馬路就已經去到嗰個 Richmond Centre 嗰個成個大嘅商場嘅外圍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飲茶嘅話咧，你由門口行到嚟呢度，個對面 London Drugs 嗰度咧，就已經咧有個咩帝苑皇宴啊，可以飲茶啦。London Drugs 你又可以買生活嘅用品啊、配藥啊等等啦。咁所以咧呢邊咧雖然話樓齡相對嚟講唔係最新呢幾年落成嘅，但係咧價錢都好恰宜啦，而且咧佢嗰個生活位置好方便嘅，就唔需要話行太多路啦。係成個3號路 Westminster Highway 最中心嘅地段，食嘢啊、買餸等等都好方便。咁我哋咧行下咧就已經行到個 building 啦。嗱，雖然頭先咧就好 busy 好繁忙喎，好多人啊，好多 SkyTrain 啦。但我哋個門牌咧就係喺翻一個相對少啲鋪頭人流嘅地方嘅，就係前邊。嗱，呢度係中國銀行啦，就係中國銀行嘅隔離。咁我哋嗰個地址咧係8068 Westminster Highway。Public Market 就喺呢邊，向前行就喺前邊啦，極之方便，馬路都唔使過。好啦，而家同大家睇下先單位。好啊，咁我哋上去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上到嚟咧呢個單位啦。啱啱講咗門牌係8068 Westminster Highway。咁我哋咧係屬於高層單位嚟嘅，咁就15樓1505號單位。咁呢一個單位佢最大嘅一個特點咧，就係佢客飯廳啊、廚房全部分開啦 ，space 比較多，而且咧佢咧係 corner unit 嚟嘅。佢咧呢邊前邊向南，呢邊咧向西，咁所以而且全部咧都係大玻璃，再加埋出邊咧有一個好大嘅露台，其實一路都 wrap 到去嗰度嘅，但係呢邊直接出嚟。好啊 ，OK， 睇下先，同大家睇露台先，陣間再翻嚟啊。咁咧佢個露台咧，首先呢度咧有個全部 cover 啦，四四方方嘅。咁業主嗱，呢間屋咧業主仲係自己住緊嘅。咁咧我哋覺得佢嘅佈置啊，佢煮得好溫馨、好 cosy 咧，所以咧咁佢暫時搬走一下咧去賣屋啦，但係都保留咗大部分屋裏面都好溫馨嘅佈置。咁露台都係嘅，呢一塊嘅地鋪咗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想像咧，即係放張凳啊。而家呢個係 storage 啦，但係放啲氈啊咁樣咧。雖然話我哋而家咧就冇話咩開揚遠景嘅。因為我哋始終係 Richmond 嘅市中心啊，咁賣嘅係方便啊嘛，咁附近都有啲 building， 但係咧每個 building 同 building 之間咧，我哋都有個比較大嘅 distance 嘅，即係未去到話握手樓啦，或者打開窗就係人哋嘅窗咁樣嘅，都有啲空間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向南啦，所以太陽好好。我哋已經行到嚟個單位嘅其中一間房，呢個係細房啦，跟住然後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。咁我哋咧尋日咧今日天氣好靚啊，都係做咗清潔嘅。本身業主個單位裏面咧就已經清潔得好乾淨啦。咁係露台爭少少，但我哋咧都請咗個極好嘅清潔工咧。咁咧就係將所有嘅玻璃啊、露台就抹得乾乾淨淨咧。咁成個感覺就通透晒啦。嗱，呢度咧已經可以望到咧 Richmond Centre 啦。嗰度咧就係成個都係 Richmond Centre 啦。嗰邊就係啲新樓啦。呢邊就 SkyTrain 站。咁我哋咧係屬於 SkyTrain 站咧向翻東呢邊嘅，黐住 SkyTrain 站嘅。咁相對嚟講比較方便啦，基本上你唔使過嗰條大馬路 Number 3 Road 咧，就已經可以搭 SkyTrain 啦。咁啱啱都講咗 Public Market 就喺隔離，然後咧對面有得飲茶，咁啊所以就係好方便嘅。咁而且咧呢個單位裡面咧，尤其我覺得咧佢個單位擺位得比較好嘅咧，就雖然話附近都係樓比較多啊，但係露台呢個位咧同前邊嘅 setback 比較遠啲，即係我哋嘅呢一座樓係打對角啦，跟住前邊咧係嗰個 SkyTrain 嘅軌道啦，同埋3號路再前邊先至係樓，咁啊相對 open 啲。咪太嘈啊！
OK 啦，市中心好啦，咁我哋入翻去睇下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就入翻嚟個單位睇啦。咁你見到向南嘅話咧，都係陽光特別好嘅，好舒適嘅。基本上成個客廳咧都係浸淫喺陽光裡面啦。跟住睇翻自己嘅露台啊、空間咁樣嘅。咁我哋講咗呢一個單位係分開3階，呢邊就係完整嘅客廳位。咁你呢度咧都係可以放多個櫃仔放電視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業主就冇啦。跟住之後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客廳飯廳位。咁而家呢張圓台啦，咁業主2個人住，所以就2張凳就夠啦，但係其實你再放多2張凳或者再大啲嘅台都 OK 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原裝喺度，呢啲都係業主自己佈置嘅書櫃啊咁樣啦。其實佢本身再多啲嘢嘅，有啲書台啊，多幾個櫃嘅。咁但係我哋為咗展示嘅效果咧，都建議業主就盡量拎走。咁而家就比較清一清咁啊，幾靚啊！咁呢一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咁咧廚房呢邊咧，基本上咧你見到係成個 U shape 嘅廚房，而且咧係空間感咧同我哋嘅飯廳位都有嘅。呢邊再擺多啲巴凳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呢2盞燈都係業主自己買㗎啦，好靚呢2個燈。咁好啦，我哋見到咧佢成個廚房嘅台面咧都有 quartz 嘅石英，咁而且咧保養得好好，好乾淨 double sink。然後呢度上邊呢啲咖啡色嘅咧，全部都係櫥櫃空間。業主住緊就唔開啦，但係儲物空間咧都好多嘅。然後咧呢邊就係大嘅抽油煙機啦，4個 gas 爐頭30寸嘅，然後下邊咧就係焗爐啦。跟住呢邊咧又係有啲櫃桶空間啊，跟住就係2個雪櫃，哇又冇開啦，入邊有好多嘢食。係啦，然後咧呢邊就係啲櫥櫃，咁上面都有燈。even 廚房咧都比較光猛嘅，咁大家就見到咧難得嘅，我哋而家好少話而家2房單位700幾尺，其實佢呢個單位咧，大家上嚟睇到就會感覺到咧，其實咁樣嘅佈局咧，通常都係至少850尺以上，甚至900尺嘅，因為佢廚房一嚿，飯廳一嚿，客廳一嚿，然後咧我哋咧就再去後邊嘅房位。係啦，咁咧佢嘅門口呢邊咧就係一入門口就有個second bathroom 啦，就可以係沖涼啦，然後坐廁同埋洗手盆。咁啊空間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全部都乾乾淨淨嘅，你見到好似冇乜用過咁滯。係啦，好。門口呢邊咧，亦都已經有2個衣櫃咧，就係洗衣機、乾衣機同埋放雜物翻嚟嘅衫褲鞋襪可以放一放啦。咁嗱，你見大家可能喺個單位裏面見到有一啲咁樣嘅印仔嘅，咁其實我哋係幫業主咧做緊 touch up，即係佢本身咧，你知住得耐個單位肯定會有啲花啊呢樣嗰樣啊嘛。咁我哋個效果好啲，就將一啲位 touch up 咗。咁而家做咗第一陣啫，之後陣間師傅會翻嚟補一補嘅。好，咁跟住呢邊一個走廊啦，擺一塊鏡啦，就令到呢個走廊光猛咗啦。跟住就2邊房間，我哋睇咗細房先，向南咧。呢間房咧就好 cosy 啦，地氈係新換嘅，你摸落去嗰隻感覺係厚實啲，唔係嗰啲用咗好多年嘅舊地氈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依家業主係放一個單人床，咁但係其實雙人床都係冇問題嘅，或者可能係咁樣放又得啦。咁啊睇你床頭點樣擺。咁呢邊咧向翻南望翻 Richmond Centre 都係有大玻璃，呢邊咧都係有大嘅雙門衣櫃，咁入邊比較多嘢唔開啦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對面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咧又係佈置得好溫馨。其實咧，我哋通常中意 staging 咧，就會將床放中間嗰2邊床頭櫃啦。但係今次我哋冇喐到嘅，因為咧呢一張嘅梳化仔好得意，我哋覺得好舒適啊！即係一個小康之家嘅感覺，同埋啲燈都搞得好靚啦。咁好似日頭咧，其實係好光猛嘅。基本上，尤其好似冬天而家咁凍嘅天氣咧，我入到嚟咧係好溫馨嘅感覺啦。咁夜晚就補光，日頭連燈都唔使開就好光猛。呢邊有更加大嘅雙門衣櫃。係啦，咁而且好深嘅個空間，俾大家睇少少咧，係比較混亂啲嘅。即係直頭咧，係我入到去，佢呢個空間，我嘅意思係好 deep 啊！即係擺衫係擺到呢度啫，你前面仲有啲空間可以擺啲雜物。係啦，咁好，咁一樣啦。然後我哋就去睇埋個洗手間啦。嗱，洗手間呢邊咧，佢就係都係 three piece 嚟嘅，然後 quartz 嘅台面，然後頭先咧係 shower 啦，咁呢邊咧就浴缸加 shower 啦，係啦。得意喎燈嚟，係佢屋企啲佈置好溫馨啊，好得意呢個燈啦。然後你睇呢度點樣開啊？應該有個掣撳㗎嘛？唔係喎，呢個係咪佈？呢個唔知喎。呢個應該係上電芯㗎嘛？假㗎吓？唔會啩？裝飾嚟㗎。我覺得係真㗎。膠嚟㗎。
咁啦。你睇呢個都好靚啊，好得意啊！呢一個個，哎呀，唔好掂人哋啲嘢，覺得好得意啊啲植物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成間屋咧就係以電嚟做暖氣啦。咁呢個 sensor light 嚟嘅，而家行到咩咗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成個單位睇晒啦。好。咁我哋睇完成個單位嘅 layout 啦，同大家分享下資料先。750尺兩房兩廁向西南，咁喺正 Richmond Centre 啦，SkyTrain 嘅隔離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就1505 8068 Westminster Highway， 所有嘅資料咧都放咗喺 kerryquay.com/1505。咁大家可以見到 floor plan 啊，所有嘅資料等等嘅。咁我哋會喺11月17號掛牌，59萬9，呢個係低開嘅價錢嚟嘅。咁然後咧就喺22、23號禮拜6日咧2點到4點咧就會做 open house 啦。咁歡迎大家嚟睇下嘅，咁我哋可以分享翻呢個單位嘅感覺啊。咁 Gary 喺 Richmond 咧都賣好多唔同嘅 condo 嘅，由年頭開始，我哋譬如話 Viewstar 啊、Concord Garden 啲大單位咧，都係上到80-90萬，乃至去到前邊 Richmond Centre 啦，最近都有啲新樓賣出啦。Gary 買嗰間都102-103萬啦，又或者我哋而家放盤緊嘅一啲蝕讓嘅樓花轉讓啊，再平都要80-90萬一個兩房嘅。咁但係其實原來咧喺呢個周邊，如果大家係求方便嘅話咧，亦都有一啲咧性價比好似呢個咁樣嘅單位嘅選擇嘅，即係唔需要下下都80-90萬、100萬、100零萬咁樣嘅，即係50幾萬、60幾萬已經有一個好 cosy 嘅單位可以住緊㗎啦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另類嘅分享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約上嚟睇樓啦，或者可以上嚟睇 open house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好。